中意揾高爾夫旁邊獨棟嘅老細睇過嚟啦。呢一套呢，房產證面積係480幾平方嘅。你睇呢個視野啊，真係一啲遮擋都冇噶。依家我哋係喺別墅下沉式嘅花園呢度望出去，你睇呢個景真係非常之舒服啊！睇到湖景同高爾夫景啊，上邊仲有個花園嘅，我哋依家上去睇下。你睇呢一塊呢，就係我哋嘅停車位啊，可以停3台車嘅。呢個門口開入嚟，跟住呢度呢，上去就係別墅呢邊嘅。呢個花園呢，佢嘅面積有260幾個方啊，圍繞住別墅一圈嘅。呢度呢，就係大門口入嚟，你睇整得都係非常之氣派噶。依家呢一套呢，佢係升級嗰個裝修啊，比之前個樣板間嗰個效果更加靚啊！你睇呢個花園，中意養花種菜噶，全部都夠晒你用。跟住我個鏡頭啊，過嚟呢邊望一望啊。你睇平時啊，坐喺呢度啊，飲下茶、飲下咖啡，望下景觀啊，非常之舒服啊。一樓望出去嘅景，即係比下沉式嘅花園望出去啊，又更加靚仔啲嘅。跟住我哋去別墅入邊睇下，電梯落嚟呢，我哋入嚟就係呢個負一層嘅位置啊！你睇呢個240幾個方，你睇呢個空間嘅感覺真係非常之闊落啊！平時約埋啲親朋好友啊，過嚟呢度擺上幾圍都冇問題啊！呢邊仲整埋個台球打下波都幾唔錯噶，呢度可以打通都 OK 噶，保持呢個現狀都冇問題。過嚟呢邊呢，有一排嘅採光井啊，所以佢呢個採光都係冇問題嘅。呢個上面呢，就係花園嘅位置啊。唔想睇高爾夫，望下小區嘅景觀都係非常之靚仔啊！你睇呢個露台又夠大，二樓呢，整咗2個套房同一個好似啲廳咁樣嘅。平時啊，同啲好朋友喺呢度飲下茶，睇下高爾夫球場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呢邊仲有間房，空間都唔錯噶。呢邊就係主人房，同樣都係可以睇過嶺高爾夫嘅景觀噶，真係望出去真係好舒服啊，心情都靚咗。你睇呢個紙櫃啊、浴缸啦、衣帽間啦，全部都整好俾你。我哋睇到呢啲啊，全部交流都係有噶。跟住我哋去上邊露台睇下，諗唔到啩？珠海仲有啲咁嘅地方啊！你睇，望出去啊，心情都靚咗好多啊！你睇呢個露台啊，平時約上自己啲好朋友喺呢度 BBQ 啊，都夠晒你用噶啦！你睇咁大喎，有興趣嘅話，聯繫華子帶你現場睇樓。